係你好。贏咗咯喎，依家心情點啊？未正式宣佈嘅，不過而家好開心。因為我哋都係領先緊㗎啦，而家嚇。你係咪即係全個家庭都過咗嚟支持你啊？今晚係啊，我個大女直情喺英國翻嚟支持我嘅，咁所以係我呢個屋企係好支持，十分支持。咁我太太由舊年3月到而家咧，已經係日日係要幫我咁跑嘅，咁所以係好幸福，有個咁嘅家庭支持我嚇。咁馬太啊，你依家心情又點啊？梗係開心啦，做咗咁耐 ，at least 都會報答到全部都 volunteers， 真係終於有個即係心上一塊石頭。係啦，係 settle 曬啦，係啊。咁你依家最想做嘅嘢係咩啊？瞓覺。咁多義工，你有咩想同佢哋講咧？多謝大家義工，佢因為係其實今次 win 唔係我一個人，係全體嘅所有嘅 campaign manager 啊，全體咧一定個個都係好齊心合力去咁樣做呢樣嘢。咁我哋知道一開頭咧係比較難嘅，因為我哋係新到嚟呢個區咧，咁要好努力，咁始終去到收尾嗰陣咧，我哋已經感覺到去到每個區咧開門已經啲人真係認得我啦，咁所以係達到咗嗰個目的，咁而家就將嗰個目的就轉成咗係呢個票數，咁好開心，好開心。咁我一開頭問你咧，你已經信心十足㗎啦，但係你太太咧反而同我講話係50-50啊。咁你嘅信心喺邊度嚟嘅咧？就因為同啲選民講啦，佢哋個個都話係會支持保守黨嘅，咁當然包括埋我在內，咁所以我哋嘅策略同埋呢個經驗嚟講咧，就話係即係對我哋保守黨同埋我喺呢個區咧個得勝數咧係會比較高少少嘅嚇。咁我見你成晚都冇乜點食嘢喎。係啊，呢樣真嘅，係啊。咁係咯，都咪要睇住啲票啦。咁都係一個要仲未放得到呢個石頭咁，但係都係希望係向好嗰邊行緊嚇。係咁，馬太有咩想同阿馬先生講咧？冇啊，我好開心佢贏咗啦！而家我哋成家都好開心，係啊。屋企同埋所有嘅義工都係好支持，好支持。恭喜曬！同埋最緊要咧，我想多謝於仁村所有嘅選民，佢哋投票俾我，咁我唔會令佢哋失望嘅。但係你見咁嘅形勢咧，即係自由黨都攞咗即係少數政府啦，係你點樣睇呢一個結果咧？呢個仲要睇緊其他呢啲票翻嚟啦，咁但係我哋都會一樣係咁努力去做呢件事㗎啦嚇。咁因為我哋個心係為咗加拿大好嘅嚇，咁我亦都係對呢個於仁村所有選民嘅交代，咁我一定會係做得最好嘅。恭喜曬，恭喜曬！多謝。